北河街市啊，冇乜單啦今日。咁啊，接咗單，添好運，去翻荔枝角道啊，睇下做唔到啦。收翻嚟呢邊少啲人啊，頭先嗰邊係最多人，呢邊就少人啊。添好運啊，點心都出名噶啦，出名等得耐啊嘛。咁睇下冇啦，應該都未必有嘅。哦，有排等啊呢鋪，啲人多到滿晒人啊！哇，滿晒啊！冇得攞啊！冇得攞！哇，等咗15分鐘啦，都未有啊！下次真係唔好接啦呢單，揾嚟搞㗎咋，添好運啊！米芝蓮啊，全部都係，唔知有冇食啦？去翻荔枝角道啊！又翻去啦，添好運又嚟，可能冇人接我啲單，唔緊要啦，反正翻去食嘢，翻過去。踩翻嚟呢度足球場呢邊啊！細個有時都喺度打籃球、踢足球㗎，咁啊過翻馬路啦要。翻嚟啊！又係冇得攞啊！冇啊，又冇得攞啊！咁啊，個個都等緊啦。好。個個都等緊啊！好，好多人坐呢度。呢單嘢有排都未得啊！出咗一樣咋，哇！啲單多到，唉，出翻去啦。好運啊！又搞咗15分鐘啊，未得。哦，等唔到啦，等咗15分鐘都冇得攞。走人，睇下邊個好彩啦！下一單，呢單嘢唔掂啊，大家小心啊！添好運啊！